早晨啊！我今日要去元朗一間車房打工啊！如果我做得好嘅話，我可能有機會可以揸下頭文字 D 裏邊嗰架 RX7 噶。真係我唔怕辛苦啊，我唔怕曬唔怕熱嘅。去車房開工我好想試下嘅。我嚟到呢一個專做轉子引擎嘅車房啦，哇！呢度拍咗好多 RX7 啊、RX8 啊，全部都係轉子引擎嘅車。嗱，元朗真係唔同市區啊，好熱啊，烈日當空啊，曬到嗨啊！我一陣間就會喺呢個車房度打工噶啦。開工，你瞓啦，冇車匙啊！揾唔到車匙啊！而家呢度係一個好蝦碌嘅車房嚟啊！師傅係玩我㗎，積咗2次又話有嘢換我。一陣間就要積第3次。好，再積過。其實嚟咗車房打工1日，對轉子引擎 RX7、RX8 嘅認識咧係多咗好多嘅。雖然係烈日當空30幾度，但係學到好多嘢，同埋呢一個車房嘅人都好 nice， 好慷慨咁樣將佢哋對於轉子引擎嘅知識講俾一個好行外冇汽車知識嘅我聽，好多謝你哋。以下就係佢哋嘅 Facebook 啦，有興趣就入去睇下啦。